有冇咁誇張啊？14蚊一個排骨飯，凌晨4點鐘開始排隊等食，啲人多到好似喺食堂打飯咁樣啊！今日唔係親自嚟睇過咧，都唔敢相信。香港賺錢順德花，喺網上面咧就睇到話有一間咧排骨飯店咧，就係每日都要等幾百個號啊！我心諗有冇咁誇張先？所以咧今日特登搭高鐵嚟呢度睇下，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而家入去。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見到好似個工廠咁樣，就諗住啊有冇嚟錯咧？點知原來唔係喎，一見到咧就已經有咁多人喺入邊啦！哇，好多人喎！喂，其實而家咧係11點零啊，已經係咁多人。喺邊度揾位啊？我哋幾多啊？3個。3個啦。有啲咩啊係必點咁樣㗎？因為我第一次嚟啊。嗱，得2個餸，一個排骨，一個豬骨。要個中份嘅排骨啦，豬牛肉啦。3個白飯。好啊好啊，3個白飯。99蚊。好。我想問平時咧咩時間係最多人嚟呢度食㗎11點到1點鐘。哦。同埋凌晨4點半。凌晨4點半啊？咁你哋係幾多點鐘開門㗎？凌晨4點半。就係凌晨4點半，一開就有好多人嚟㗎啦。有啲係3點鐘喺出邊等啊。3點鐘出邊等啊？咁誇張啊？嗱，我頭先咧就喺嗰邊見到呢度咧有一堆呢啲咁嘅樽啊，呢一啲咧應該係啲客人嘅全酒嚟㗎，應該咧就係自己買完一支飲剩啦，就擺喺呢一度寫個名。我也來買一支。我都寫一個先。係喎，俾錢先，真係唔記得俾錢。睇下邊個有緣人咧，就嚟呢度飲我呢支酒。咁記得咧飲完啲酒之後咧，影翻張相去 send 出嚟俾我睇下。哇！呢個好似好正喎，已經急不及待要食啦。我哋仲要去北飯先喎。哇！呢一度咧，依家好似啲食堂咧排隊打飯咁啊。老闆給我打飯。依家即刻就要嚟試下呢個排骨先。佢上面咧焦咁樣啊！我諗咧佢唔單止係蒸咁簡單嘅，好似我哋食嘢話要窿邊咁樣啊！哇！咁啊正啊，咁啊真係好有風味啊！香港咧係冇呢種排骨啊，即係唔會好似呢啲咁咧燶燶地咁樣啊，因為佢哋通常唔會咁樣擺啲油喺度咧，一出嚟到都炸咁樣，好似半蒸半炸咁樣樣啊！呢個排骨飯咧，不枉我搭咗咁耐高鐵嚟啊！哦，再食下呢個啫牛肉煲先。喺呢個啫牛咧，好重嘅洋葱味。佢應該係熱過下嘅，咬落去咧有啲韌口嘅。呢兩個咧都係好啱我嚟送飯，唔怪之有咁多人嚟食啦。我終於都明白咧點解你會話凌晨4點半就開始有人嚟呢度排隊啦。細份嘅排骨咧14蚊咋，跟住咧再加多碗飯15蚊，15蚊就可以食飽餐啦。咁啊其實都幾抵喎。不過如果你喺好遠嚟要排隊咧，咁其實我就唔想排隊咯。你話就咁嚟食咧，呢一度咧都值得你嚟試下嘅。咁你哋又覺得呢一間蒸排骨飯 O 唔 OK 咧？如果你嚟到順德嘅話，會唔會順便嚟呢度食下咧？歡迎評論區話俾我聽。